尊貴嘅總裁，歡迎回家，又為大家帶嚟一套途景純租 IQ 頭排工緊嘅呢一套靚房啦。我哋呢套房咧係南北雙陽台嘅設計嘅，可以睇見內水位啦，係嘛？將呢個光景睇得淋漓盡致。嗱呢度咧就有一隻私密嘅隱藏空間嘅喎，係啊呢一度。哦，拍埲牆可以。呢埲牆咧可以打通咗佢嘅，嗱到時喺呢一邊咧打通咗佢就 O K 噶啦。而家我哋呢邊咧就係有客廳嘅設計嚟嘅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入室花園啦，有門喺呢邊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入室花園。哇，好靚好靚！呢隻戶型嘅話咧，動靜皆宜啊！呢邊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北陽台。北陽台睇見嘅遠景依然係哇，好靚啊！係嘛？睇晒成總之成個小區就係等於你嘅後花園一樣，陽台又夠晒闊嘅。咁嗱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。廚房嘅話咧，30人操作係咪有咩問題嘅？嗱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客廳位置啦。客廳望出去，哇，風景如畫。望到咗龍圈啦。係啊，望得比較遠，比較開闊。咁跟住就大家睇睇我哋嘅房間，佢係4房嘅佈局啊！哇，主人房呢度真係要着重同大家講講啊！呢邊可以佈置成衣帽間啦，呢邊可以佈置成呢邊就係衞生間啦。衞生間睇到公景。嗱，呢一度哇，真係正啊！呢個主人房，哇，佢喺呢度欣賞啊，都係梳妝啊咩啊，心情都特別開心啲嘅。超靚喎，主人房。係啊，好大啊！好大啊！呢個主人房，戶型又夠晒乾淨。跟住大家睇睇剩低呢啲嘅房間，呢邊咧係我哋第二隻房間，依然係見到個光景嘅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衞生間位置啦。衞生間呢一邊咧依然可以做到乾濕分離。嗱，我哋呢套房咧係3隻衞生間，呢邊就有一隻房間。我哋嗱呢邊咧係我哋第4隻房間，依然係有衞生間，好似個套間咁樣嘅。啊，呢一邊咧就係翻花園嘅呢一邊啦。咁現時我哋呢套房咧196個方，現時出翻160幾個。啊，頭排工緊靚房南北雙陽台，後景隧道 IQ 電梯高層，想睇翻拍緊你。記得關注哦。